要睇難度都可以溪咯，濕鳩水埋咧。白色嘅你買？我嗰陣時特登買嚟去流浮山釣魚啊，擺喺張。買黑色㗎嘛？擺喺車度好撚耐。我咁咪應該唔使踩泥嘅。哇！好怕踩泥啊，大佬嗰度。補水先。我唔使嗬。乜都唔使，一支大杯茶，一罐可樂。係。要一日我哋兩個。嘅盒先咯。係啊，是但啦。今日幾多？你執下先，我唔好耐冇釣過，唔記得咗。咁係幾多啊？咁啊30蚊。兩幾啊？咁不如每人要2半咯，分兩盒咁大。分兩盒每人2半咯，咁咪唔使盡多。多過兜嗰啲嘢。每人2半咯。夠唔夠㗎？好少㗎。好少嘅，每人兩啦。兩啦，係啦。我驚到時大家坐喺度啊，大佬。因為唔買差人就兩啦，每人。係啊。50咯。好啊。哇！佢一次過喎。發生咩事？今日咁大水嘅？都有上船喎。超大水啊！停車場都去釣魚啊！中段左手邊。喺呢邊啊？中段啊？哦，呢度咯，應該係嘛？如果要企喺度先咯。今日非常之熱啊！咁啊嚟到流浮山啊，都成年幾冇嚟玩過啦。今日 hea 釣黑沙，睇下有冇收穫先。啊，咁啊超級水漲啊，都第一次見到咁漲到上停車場啊！特別啲啦，咁就嚟呢邊上艇啊。平時間嚟啊間得多啦，水漲咗第一次啊！跳上去，好，行得。係咯，第一次喎。我未試過最難喎。最遲4點半要翻到架步，如果唔係就水缸又係。唔係你要9點鐘先埋到嚟咯。哦，隻水缸就不得了。係啊。咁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預4點都可能附近出現㗎啦。你4點半之前一定要翻到大架步。如果唔係你炒到，因為去到落去湖水你行埋啫，我哋啲船係埋唔到嚟。哦，即係行間泥添，你要。間泥就肯定㗎啦，8分8㗎啦。再誇張啲添，可能要。如果你過咗4點半嘅4點9、5點嗰啲位，分分鐘埋唔到嚟㗎。即係我哋啲船都埋唔到嚟，你焗住等佢，等到翻漲啦就8點。夜晚㗎啦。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有早冇遲啊。今晚都係出去 hea 下，吹下風。冇所謂嘅，咁樣夠啦，太長奶腳唔得嘅。冇乜流，哇！真係好撚三眼喎。前面咪有多條毛巾啊？好撚多。我求其俾條搞唔掂。晒嘅，將呢個袋擺上嚟。係搭佢啦。唉，放落去睇下咩跟住就開。慢慢開埋另一支，唉，掛機㗎啦都係。呢啲咁嘅搞，算啦，呢排都唔係點釣魚，唔入架撐。講咗成幾年都冇入過佛仔架撐。係啊，我都用喺度依家，2支夠緊晒嘅，真係。唔係我隻絞啊問題，係我隻絞問題。唉，求其有啲流啊都。
先佢有一下好明顯就係左邊嗰啲震嘅。兩支一齊砌翻。哎呀！釣到條魚都唔知喎，屌你有條鴨喺度喎。嚇咁樣正！自動上釣，哇！呢支竿太硬啦。你嗰啲睇唔到咧？吞咗我哋，咁又係咁細條吞鬼咗，點搞啊？又揾唔到佢哋啲艇，你冇唔過嚟。係，應該今日都少人出啊！佢哋冇過嚟。揸過嚟冇見過一架艇喎，即係多數都喺靠香港嗰邊，一行出去就見到噶嘛。咁佢話我哋嗰次帶你真係。係，我都同佢跟住有啲蝦。喂，哇，有料到嘅喎！大大。啱啱我衝落去咯。係啊。喂，有啲 size 啊，磅頭啊，係有嘢嘅，邊個冇嘢？係要咁樣先有嘅，即係要慢啲。要出邊咯，條河道，跟住可能漂下咁樣。不過係要等嘅，我覺得呢啲係，因為呢啲係正常啲啊。兩條就一餐啦。住全日都係咁樣，跟住啲口啲雲夠厚啊！會整到喎。好輕口喎！我先掹落去㗎，我嗰下。哇，唔得嘅喎，真係釣唔到㗎，冇咯，冇，咁輕口嘅。係啊，好多輕口啊！咩魚嚟嘅？可能真係臘嚟。有流啊，整得正啲咯。睇唔到㗎，係啊，有食入口嗰啲。不過劉國生係玩掛機㗎啦，咩眼光都冇所謂啦。呢個可能戰場前咧收翻嚟無端端有條魚嗰啲嚟㗎。佢哋成日釣，喂係喎，彈喎。彈都得㗎喎。哇！都唔真係理，決定理。已經中咗㗎啦！呢支食到咁樣嘅話就已經中咗啦。係喎，中咗嘅喎，真係。咩嚟㗎？冇機啊！係咗。可唔可以？臘仔嚟嘅應該係。哦！哎呀，炒埋你啲條。炒幾條絲啊！誒，甩咗啦！我甩咗。我放落去先，應該食個吞嬲㗎佢。食撚到咁樣樣，心諗屌！哇，條絲都食埋落去。你放到咁樣長，係咁樣玩啦。係，轉翻嚟。都大條啲喎條。大條 B 啲喎，係咯，佢係咁樣衝落去嘅。係咯。你咁呢度掛機都得喎。哇！成條絲食咗口喎佢。係咯，頭先係震嘅，而家影唔到頭先嗰 part 添。啊死啊！佢扯住佢。震，我打咩嚟㗎？扭嚟嘅，哦食得落死，咁真係唉又靚啦。啊死喎！我都屌你乜嘢㗎？係咁懟出去喎，大佬。出住有呢啲喎，其實都。所以流浮山真係呢個流浮山啲樓好難。
使喐嘅，其實真係。喐咯，淨係要揾位咯。係啊，每個位一兩條咁樣咧。不過可能真係淨係起樓呢一浸㗎咋。唉，等得時間撳埋呢個落去先，嗰個慢慢講。我一扣就乜撚嘢咯，我要學下後歌。沙宣啊！咁細條都可以釣到，我睇到喎。有乜？哇！中一大啲嘅，但係起碼鴨嚟嘅應該似係。呢對啊，黃腳仔係咪？開頭先好似大黃腳嚟喎。哇！大連米又係我哋嘅老本行㗎，屌！有，但係呢啲好撚巨米呢啲叫做，其實好少可以咁撚大條連米嘅。有巨米啊！黐線，仆街！可唔可以變黃腳啦？佢以為黃腳啊？點解話啲？我想見到黃色嘅。我中咗咯！喂，咁震嘅，震嘅大佬，隻手震嘅。嚟㗎？你揦部嘅係喎，揦仔喎。我呢度都有啲喎，你又連麥又揦不嬲都有喎。新嘅口味。走啦，好似大連米咯，唔錯啊，有得玩下。係咯，又去翻上次咁樣咯，屌！有中啊，連米啊，係嘛？唔係連麥喎，佢有識得大抗喎。我哋要睇下啦。睇下蠢啲喎，冇錯，佢喺你嗰邊走喎。收翻先。喺我下面走喎。好，收翻先，收翻先。見到水啦嘛？攬你嘅，係正常。啲啲喎，好知佢打咗粉喎。好撚肥喎。啊，有一條啦，正常啦。啱啲啊，啲真係。喂，原來有得玩下喎。咩嚟㗎？冇嘅。定係有我食咗啦，咩嚟真係？似沙鑽咁樣睇嘅，係啊，沙鑽。有啦。沙鑽。我呢條大條㗎。一樣咁細條，差唔多。我都唔知我呢個咩叫做，係梗係好撚實力嘅。哇！做乜飛啊？屌你！飛係咁轉啊！我見到啊，甩咗定係咩？轉撚咗啊！甩咗啦！打個結喺度。做咩事啊？飛喎！哦屌！屌你啊！發生咩事啊？無敵風火輪喎，嗱你。黐撚線啊！我有啲料到喎。哦，直情掹都掹唔到啊！我知啊，彈手指跟住，啊，有啲料到喎呢度，嚇撚死人喎。我得講啦，咁就佢哋嘅相處係咁樣。咪喎，叫得埋我。哎呀，叫埋你啊，圍住玩添，係咪嚟㗎？成日咁衝兩下嗰啲。哇！叫起晒，叫咪嚟。仆街，佢攞埋啊！屌嗱聲，總之唔撚玩啦。係唔係一個勾啫？戒啦個勾嘅冇事。佢咪嚟嘅。唔係啊，唔衝得啦。搞掂咗，應該甩咗啦。好。
喂，真實下嘅一嚿，簡直威力喎又係，定係鯊魚嚟㗎？唔係嚇死我咩？係咪好撚冇定位？屌分10斤8斤啫喎，屌！佢仲要唔係細條嘅，可能4條就可能夠差唔多1斤咁滯。你肯定係冇喺度。又冇咁樣5條咯，5條可能1斤咯。好撚痛啊！我而家隻腳。吊住佢喎，呢條好似哇！希望係攬啦。有啲流咧。係啊。應該唔係㗎，唔係喎。走喎！大連咪咯，我覺得係。屌你巨咪啊！真係。條笠咁撚樣啊！唔係啊，大流係好玩啲嘅。哇！真係好撚大條喎，唔係講笑喎呢啲。快啲走啦！坐得太撚多，差得少。梗係啦你。收工得幾條魚毛啊！咁撚多魚啊！條咁細間先放埋啦，唉，唔好搞啦，仲要3個啫放啦，唉，條頂กุ้都放埋啦，生嘢，淨係拎死嗰啲啦，唔好搞。乖仔啊！唉，要埋佢啦，沙串細條得滯。咁撚扮嘅，點解？哇！呢度係咪地氣？好得，冇問題。再埋啲先。得。好，睇唔好跌落去啦。你有嘢俾我先，你攬孭好咗咯，嗰個樽抌埋落呢度咧。我埋呢度，你落咗嚟先啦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